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eyChill Channel， 我係阿詩，我係 Dino。咁今日我哋講嘅電影呢，就係最近好 hit 嘅《鬼滅之刃》劇場版無限列車篇啦。咁佢本身咧漫畫就係鱷魚老師嘅作品啦，而今次咧就由呢個外崎春雄啦去做一個執導嘅。咁嚟生咧本身我就冇乜點睇過鬼滅嘅，不過因為呢部電影呢，我都特登睇翻第一季嘅動畫。咁好睇你都唔睇？係啊，快啲啊！咁我自己本身就好中意鬼滅呢套作品嘅，咁所以我就追晒個動畫啦，同埋追埋佢個漫畫啦。咁個古仔咧，主要就係講一班年輕人啦，咁佢哋咧就係鬼殺隊嘅成員啦，咁就包括有炭治郎啦，嗰個豬頭嘅男仔伊之助啦，同埋金髮嗰個男仔叫做善逸啦，咁佢哋咧就一齊登上咗呢個無限列車，就諗住去調查無限列車入邊咧點解有失蹤人口嘅事嘅，就想清除列車上面嘅鬼啦。咁途中咧就會合咗鬼殺隊入邊嘅炎柱啦。咦，你係咪漏咗個好重要嘅人啊？係阿禰豆子，靚靚女主角。係啦，即係炭治郎個妹啦。我自己整體就覺得成套戲其實幾感動嘅，不過如果比起佢頭一季嘅動畫啦，我覺得有啲失色，因為佢譬如打鬥嘅場面啦，都冇頭一季動畫做得咁好嘅，同埋有一啲位呢，佢變到好獨白，即係譬如可能係講緊佢夾硬將一啲你應該要睇到嘅嘢，或者可能係你本身唔知嘅，夾硬讀多一次俾你聽。其實呢樣嘢呢，我想補充下，因為我覺得呢電影入邊呢，好多啲內心獨白啊。即係好多位咧，係將啲內心獨白咧講晒出嚟咁，其實我就好怕呢啲情節處理嘅。咁我覺得開頭用得多都OK 啦，可能當係一個主角嘅內心掙扎啦。咁但係去到後尾越嚟越多咧，其實真係有少少反感嘅。不過其實可能係因為佢始終啦係漫畫改編啦，咁所以有啲位佢係冇辦法一定要咁樣處理嘅。咁所以其實都明解個導演點解咁做嘅。嗱，咁你都算睇幾多鬼滅嘅漫畫？咁你覺得漫畫同電影嘅最大分別係咩呢？我自己覺得最大嘅分別就係今次嘅電影咧入邊加咗好多 extra 嘅情節落去，譬如喺電影開頭嘅時候咧，喺火車入邊，阿炭治郎咧就幫啲老人家搬行李啦，跟住仲有譬如可能係伊之助啦，就將個頭伸出車外，呢啲全部啊都係本身漫畫冇嘅情節嚟嘅。仲有啦，亦都係譬如可能係喺炭治郎嗰個夢境入邊咧，電影亦都幫佢加多咗好多佢同佢屋企人嘅一啲關係啊、斬柴啊嗰啲嘢加晒落去嘅，咁就豐富翻成件事嘅。其實我覺得呢樣嘢係電影嘅一個好處嚟嘅，因為可能有啲觀眾未必太認識個漫畫內容，或者未必太認識角色嘅一啲背景啦。咁但係好明顯呢，電影係刻意去交代翻佢哋嘅背景嘅。例如佢有交代翻呢，就係炭治郎嘅全家係俾鬼殺死啦。例如呢，就係炎柱呢，佢嘅屋企嘅背景啦，佢同佢爸爸嘅關係啦，同埋佢同佢細佬嘅關係等等嘅。咁我覺得作為如果本身對呢套漫畫唔係太認識嘅觀眾呢，睇套電影呢都會 catch up 到咯。不過我反而覺得其實呢啲位係有少少冧嘅，因為本身我已經知道咗即將要發生咩事啦，咁跟住我睇晒嗰啲預告版啊，咁我入到嚟我都 expect 我可以睇到成個無限列車噶啦嘛，咁跟住點知佢又重複講多一次，話俾大家聽，喂，而家我哋嚟緊啊，要做呢個滅鬼任務，咁我要上呢架火車，跟住就令到我覺得又嘥咗啲時間喺啲篇幅嗰度，有少少被呃嘅感覺咯。如果你講篇幅好長呢，其實我就覺得夢境入邊嘅篇幅係有啲太長嘅，特別係炭治郎嘅夢境啦。因為首先我知道個夢境係假啦，跟住令到炭治郎好沉溺喺個夢境入邊，好想同屋企人重聚啦。咁但係其實嗰個重聚嘅片刻應該係即係好美好而係好短暫啊，應該係。但係佢又好似將個即係我冇諗過佢係由現實同夢境穿插完一輪之後，又再跳翻下夢境，即係話跳翻下夢境個次數好似多咗少少咯。但我覺得呢個係情感推進嚟嘅，反而佢比起漫畫呢，令到我更加將件事咧變得更加活體啊！即係我睇炭治郎呢，去面對住一啲我哋叫人性嘅對抗啦，佢喺呢個掙扎上邊呢，佢更加有血有肉咯。即係你覺得夢嘅篇幅係唔多嘅，其實夢嘅篇幅唔多嘅，反而係佢對白交代嘅嘢多。漫畫嘅篇幅喺夢入邊多唔多呢？我覺得夢喺漫畫入邊嘅篇幅唔算太多，但係電影版又好似多咗少少。如果佢哋攞個中庸之道就會好啲。不過講起就係講緊佢喺漫畫入邊呢，本身描述緊佢屋企人呢對佢嘅一啲咒罵嘅時候呢，係用一個黑色嘅背景嘅。反而呢，喺電影版入邊呢，佢係用緊一個血紅色啦，同埋呢亦都會用好多屍體去鋪排翻成件事。嗰個陰森感呢，同埋嗰個血腥感係啦，就會重好多啦。成個 mood 係會好好多添。不過其實夢境嗰 part 嗰個 message 咧，即係電影信息都係想講就係好多時候咧，人都係中意活喺幻想入邊，因為幻想永遠都係好美好啦。但係現實世界咧，雖然好殘酷啦，但係反而係好真實咯。所以人咧應該係要活在當下。特別咧就係嗰個肺結核嘅男仔咯。其實肺結核男仔好似話喺漫畫入邊係有啲篇幅嘅喎。有啊，有興趣自己入去睇啦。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啊？
咪好簡單，就係講緊佢本身係肺結核，跟住好病，咁喺夢入邊佢就可以跑步啊，即係可以做到啲正常人做到嘅嘢，即係佢會有一個心態嘅描述喺入邊。哦，咁但係喺電影嗰度係冇交代。咁當然啦，因為一啲篇幅嘅取捨，咁導演當然唔會將一啲 side cast 嘅角色嘅一啲故事咁其實佢又真係落去。唔係好需要講㗎。係啦係啦，即係講肺結核都大概知。少少呢啲嘢會有喺度嘅。咁整體上嘅打鬥上，你覺得個畫面夠唔夠震撼呢？我自己覺得炭治郎嗰邊呢就打得比較弱嘅，但係去到最後尾炎柱嘅嗰場戰鬥其實打得幾精彩嘅。因為我睇漫畫嗰陣時啦，咁啊冇顏色啦，咁我就分唔到有啲招式嘅嗰啲轉換嘅。咁但係嚟到呢度啦，咁啊分得好清楚，一個藍色一個紅色。咁講起顏色呢，咁啊炭治郎本身用緊水之呼吸啦，咁但係呢，佢之後就加入咗呢個火之神矛啦。即係佢阿爸嗰隻矛嘛？冇錯啦，咁嗰啲嘢就變成咗呢個日之呼吸。咁日之呼吸呢，入邊嘅顏色呢就好似火一樣嘅，但係佢呢一個顏色同阿炎柱嗰隻係有啲分別嘅。炭治郎呢一個呢會更加鮮紅、更加實在嘅，而呢阿炎柱嗰個呢係更加橙色啦，同埋呢係更加澎湃嘅。點樣可以更加澎湃啊？即係成個畫面呢都係呢一個火焰嘅一個旋轉啦。哦，OK。所以我其實覺得劇組喺呢個方面呢做得好細心，即係顏色嗰方面嘅運用。係啊。不過我想講一個呢，就係首片尾曲《炎》啊，即係 Lisa 主唱嘅《炎》啦。其實呢首歌呢，主要就係炭治郎呢對炎柱嘅一種懷念之情嘅。咁有啲人呢，就話其實入邊嘅歌詞呢，好多位呢已經係透露咗炎柱係會死噶啦。而呢首歌呢，本身就喺部戲入邊係咁穿插啦，但係穿插嘅時候呢，其實係冇播到歌詞出嚟嘅，係片尾嘅時候先聽到首歌嘅歌詞呢，原來係咁有情意嘅。例如呢，就係多麼想傳達給那個離我們遠去的背影啦。同埋咩？我們於炎炎熾熱的旅程中相會啦。咁炎炎熾熱呢字咧，擺明關於炎柱啦。而呢啲逝去的背影呢啲歌詞咧，即係暗示緊其實炎柱之後會死咯。不過講起主題曲咧，炭治郎都有首主題曲嘅。而呢首炭治郎嘅主題曲咧，一共出現咗3次啦。咁每一次出現都係一啲炭治郎嘅心路歷程嘅變化咯。但係其實好多人咧都話覺得炎柱死得好早咯。即係我哋睇完套戲之後走嘅時候咧，聽到好多人都話其實點解咁快會死㗎？即係點解咁多篇幅講個夢啊咁樣咯？其實會唔會真係俾人感覺好似就係人敵不過鬼呢一個感覺呢？唔係，咁我又覺得炎柱嘅死係即係好似海賊王被艾斯嘅死一樣，就係一個催化劑啊，幫主角去做成長嘅。咁所以呢一個時候嘅死係需要嘅。但係針對住炎柱同埋上弦嘅對決呢，就好似着墨可以更加多咯。同埋我覺得炎柱嘅死咧，其實係都係帶出電影嘅另外一個訊息，就係講初心咯。就算沿途見到幾多誘惑咧，都係唔應該放棄咯。咁所以到最後咧，炎柱都係冇屈服去做鬼嘅。咁呢一個係套戲一個好重要嘅 message，亦都係最熱血嗰個位咯。喂，講起咧，仲有另一個彩蛋，就係嗰個無限列車入邊嗰張飛。咁佢張飛上面寫住呢個東京夢限。咁其實個夢限呢係日本無限嘅一個諧音，咁亦都係連接翻呢夢嘅呢一件事咯。咁所以就會寫做呢個東京夢限。Thanks for sharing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少少嘅設計嚟嘅。同埋其實我覺得最後咧用烏鴉嗰個收尾咧，即係烏鴉去翻唔同處嘅耳邊去交代翻阿炎柱被殺呢件事咧，我覺得都個結尾都幾完整。因為其實某程度上係一嚟俾觀眾更加知道翻呢個好似起碼有個 shot 俾佢哋咯。咁二嚟就好似一個即係完整啲嘅收尾，就話其實之後應該呢啲柱咧都會再出場去繼續殺鬼嘅任務啦咁樣。係啊，俾你呢啲啱啱先開始睇嗰啲人啊，冇錯，係啊，了解多啲。即係好清晰嘅都其實，同埋就係譬如有鬼殺隊嘅大佬啦，咁佢都清晰咁交代咗其實鬼殺隊面對緊咩危機啦，同埋最後就做翻個首尾呼應啦，即係都係由鬼殺隊嘅大佬咧做一個古仔結尾嘅一個告白咯。咁不如又講多個彩蛋啦。有冇咁多彩蛋啊？仲有一個啊，當大家咧聽完阿炎嘅主題曲之後啦，咁啊去到最後尾就見到阿炎柱嗰個刀柄啊。係啊，因為就有個 shot 咧，就係影住阿炎柱個刀柄影咗好耐嘅。係啊，咁呢個刀柄咧喺之後嘅漫畫咧其實係會出現嘅。咁咧之後阿炭治郎咧就會用翻炎柱嘅呢個刀柄咧去做翻佢把刀嘅，咁就有個少少一個傳承嘅意思啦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喂，你唔好咁冷淡啦。知道，仲有冇啊？仲有冇啊？同埋仲有一個位嘅就係最後咧，炎柱臨死之前咧，未同阿炭治郎講話，叫佢去佢屋企，跟住問候佢爸爸。
同埋叫佢去了解下火之神武嘅嗰個來源嘅。咁之後呢，漫畫就交代炭治郎真係有去到炎柱屋企嘅。咁至於劇情係點呢？咁大家就自己去睇漫畫啦。咁整體嚟講呢，我自己覺得電影版啦，其實就都值得入去睇嘅。身邊有朋友因為睇完部電影之後呢，係成為咗鬼滅嘅 fans 喎。即係追睇翻鬼滅嘅漫畫咯，係咯，有興趣嘅就去睇下啦。因為而家啲飛都仲有好多場，係因為戲院都開咗好多場嘅，好多場啊，真係係啦，每半個鐘一場啊，差唔多。因為都預咗 hit 到爆嘅，好犀利真係。咁今日呢個分享呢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咧中意我哋嘅片呢，就可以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嚟緊呢，我哋會再抽時間咧去同大家講更加多嘅電影啦，同埋睇下會唔會回顧翻一啲經典作品嘅。不過其實講真，我私心嚟講咧，就想等大家即係多啲 subscriber 啦。咁我哋之後先一次過推出一啲最愛系列嘅，咁好似感覺上揾多啲人睇咯。同埋曾經有聽眾咧就想我哋做 Q&A 嘅，其實我都好期待做，不過我就想等多啲人入嚟睇，起碼1萬 subscriber 啦，咁到時就做一個完整啲嘅 Q&A，咁大家到時有咩問題咧都係問我哋嘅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咁下次同一時間我哋再見啦。咩同樣時間啊？咁下次再見啦。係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